有人問易經究竟有冇令人揾多啲甚至發達嘅卦？咁保羅答係有嘅。保羅揾出嗱，今次並唔係畫卦，而係專程揾出豐澤中孚卦幫手答呢個問題。易經第61豐澤中孚卦嘅豐澤並唔係呢個豐澤，呢個豐澤係清風吹喺澤水面之上。咁有人感到好舒服，亦都有人話好危險喎。嗱，兩樣都得噶。我係保羅，講一個關於易經古往今來人從來冇講過嘅事物，就係易經嘅64卦裏面，以此第61嘅豐澤中孚卦出現咗最多嘅動物，而動物嘅叫聲竟然同人有錢冇錢係有關。咁豐澤中孚卦出現咗啲咩動物啦？出現嘅動物係有豬、魚、鶴、雞、馬、蛇、燕子。好，先睇下面一條片。馬，你識唔識講嘢噶？馬就乖啦，狗喺本卦冇得出現，係冇份嘅。貓亦都係，理由係貓與狗太嘈，多聲氣就係冇用，而且冇福氣。呢個係易經講嘅。咁豐澤中孚卦係易經嘅第61卦，61之前嘅60係水澤節卦。說的是人要節制，即係話精明咁去利用，慳到嘅就儲存起嚟咯。咁梗係講緊錢啦，慳埋夠嘅咪去買個車位咯，慳得多啲嘅咪去買個住宅單位，甚至商廈做投資咯。大家買咗物業，到丁未嘅2027年，又甚或是2028年，到時大家就會睇到市道有明顯嘅升幅噶啦。只不過係曇花兩現，敬請留意。咁2027年好快就到噶啦，都呃唔到大家好耐。咁因為講開有錢冇錢啊嘛，咁我咪順便講下投資咯。現在回說豐澤中孚卦嘅卦辭，卦辭話理精，呢個精就係堅持。畫出本卦而問投資，易經嘅指示係唔需要、唔要去問轉換跑道嘅事，即係話揸開乜嘢股票繼續揸，put 緊乜嘢嘅繼續 put， 靜待收成。易經仲話豚如吉，說的是人要好似魚咁冇聲，識叫嘅魚，閣下見到都走頭啦，又甚或是一刀就劏咗佢啦。而豬都係喺臨死之前，又甚或是極痛苦，佢先至會叫兩聲嘅。易經原來係借冇聲嘅魚、豬講人沉默是金，悶聲發大財啊！各位，衰人之多閒言閒語嘅，假衰亦都一定有人口不停。嗱，呢點好重要㗎。你環境好唔好，就係靠呢個啦。屋企如果有人時常激㗎你，佢係要你向下，你要用雙倍嘅力只可以上返去。而唔出聲嘅人，佢係喺處做緊準備。佢唔出聲，人一定係喺度諗緊嘢。咁佢多做準備，又諗得比人多，咁佢係咪容易叻過人啊？唔出聲而心裏面係嬲爆爆，又憎呢個又嬲嗰個，咁呢啲人與事我就唔得閒講佢啦。易經喺豐澤中孚卦初九爻時就講他不言，咁呢個宴並唔係燕子啊，而係宴會飲茶食飯嘅宴。各位，豐澤中孚卦中係有雷，雷喺易經係主三數同埋長者，呢個三數就係1、2、3嗰個三啊。易經認真咁喺度提嗰啲長者老人，3個長者去飲茶咪飲茶咯，食飯咪食飯咯。3個人裏面如果有2個夾埋講說話俾你聽，喺度激你，你千祈唔好牢嘈，同人哋鬥叻鬥有道理，甚至鬧交。易經話畫出呢一卦，點出呢一爻，如果同人鬥嘈，係大禍臨頭，係俾人用鐵錘膊頭。哇！哎呀！哇！我諗起都痛啊！而呢個他就係蛇嘅象形字，
射係冇聲嘅。總之冇聲就係好。真係唔啱傾唔啱數，你咪抌低自己嗰份飯錢茶錢咪散咯。咁你先至似個叻人噶。喺九二爻嗰陣時候，易經就話啦：明學於陰，其子和之有爵。各位，有爵說的是有名有利，你有名有利，嗌個仔，個仔梗係睬你啦，一呼百應添。咁呢個就係其子和之四個字啦。咁點解明學於陰呢？呢一個陰係咪指晚上學喺晚上至叫呢？嗱，易經啊係一本正經嘅書，同時亦都係一本古惑嘅書嚟嘅。咁唯有保羅能夠睇得佢掂，一眼將佢睇穿。明學於陰嘅陰其實係講緊爻二啊，都話二係陰的位置啦。但現在陰的位置係俾陽爻居佔喎，咁其實點解會好啊？原來喺易經嘅64卦初見初立之時，係天意安排咗學嚟到主九二爻，而學係瑞獸嚟嘅，叫聲矜貴無倫，聽到學叫真係要撞彩噶。咁你聽到學嘅叫聲好，哪怕係夢裏面聽到學嘅叫聲，早上聽到，中午馬上去買六合彩啦，晚上你就中獎去攞派彩噶啦。咁有人話學明學嘅叫聲，我真係冇聽過，但係我畫出呢一卦，點出咗呢一爻，點好？咁我答你係人生勝利組啊！問家庭，家庭幸福美滿；問事業，你 N 年前好早已經發咗達噶啦。問外貌形象，你認真學立雞群，幾十歲都唔失色而得人歡喜噶。咁我梗係希望人人都可以擁有呢啲好嘢啦。但係上帝就話不可能，咁不可能咪不可能啦，由佢啦，唔好執着啊。好，二四一齊講嘅，所以我馬上開始講爻四。喺爻四嘅時候，易經就話啦：馬匹亡無咎。呢個亡不見了，吓，馬係值錢嘅，唔見咗都冇事。咁你有冇問清楚馬點解唔見咗啊？又隻馬走咗去邊啊？易經話馬有一日自覺叻咗好多好多好多。佢於是咪走咗去咯，打算自立門戶，獨當一面。咁於馬嚟講係咪好事啊？嗱，馬係好現實嘅，而自立門戶咪即係有機會揾多啲咯。咁大家會唔會替呢隻馬高興啊？熬到上九嘅時候啦，易經就話寒陰登於天，何可長？寒陰大嘅聲音，易經話人或啲動物發出大嘅聲音，大到上天，係唔會有好結果噶，係一定唔好噶。而最令人明白嘅例子就係一隻雞，雞一早就喺度嗌，好神氣咁樣喺度嗌。而雞人人中意食，個個想劏佢，咁佢條命點會長啊？梗係唔長啦。總而言之，畫出豐澤中孚卦，強烈表示人正有心事。咁莫遲疑啦，快啲揾信得過嘅長輩嚟到長談。嗱，各位睇下豐澤中孚卦似唔似兩個人喺度促膝長談啊？講嘅其實就係心事難事要人幫手嘅事啊。而問健康呢一卦陽盛，易經話嘅小心眼疾，及早預防一切有關於眼嘅疾病。問世界安全，我話一啲都唔安全。小心火，火山爆發嘅火，乾燥嘅山火，家居嘅失火，甚至係熱戰嘅熱火。因為易經話嘅天火將下，大鑊了。而問難關，沉着應戰係一定可以過嘅。咁未講嘅六三爻與九五爻同樣精彩噶。嗱，六三爻嘅時候說的是有乜都好，哪怕係有痔瘡都好。嗱，有 cancer 就無謂啦吓，有痔瘡都係好嘅，都好過有敵人啊。
我哋都熟悉一個人，佢叫做澤倫斯基，佢係烏克蘭嘅總統，佢就有敵人啦。普丁，俄羅斯總統普丁都不知幾憎佢啊！嗱，澤倫斯基係做錯晒噶啦，佢兼且有一個強悍嘅鄰居，呢個鄰居仲係佢嘅強敵，所以佢咪輸鋪勁噶咯。佢喊到死啊！喺歐洲嘅英德以法各國領袖都冇一個係真心要幫佢嘅。喺澤倫斯基治理下嘅烏克蘭國土已經冇咗1/4，即係冇咗25% 噶啦。佢千里迢迢咁去到美國，原來為嘅係當眾俾特朗普鬧，俾特朗普鬧完之後，都仲要簽文件，將烏克蘭最值錢嘅礦產送咗俾人。講得好聽就係話送一半啫，50%。其實呢個只不過係個開始，呢50% 就似一粒穿甲彈，射咗入澤倫斯基與烏克蘭嘅身體裏面，再喺身體裏面第二次爆炸，爆到一個好似人頭咁大嘅傷口喺背脊度，個子彈出翻嚟啦。你話慘唔慘啊？咁澤倫斯基貴為烏克蘭嘅總統，喺處撈世界，竟然將呢個烏克蘭撈到支離破碎、甩手甩骨，真係唔死都冇用啦！咦？咁言下之意真係死有用？係啊，佢一死已謝天下咯。咁呢句說話點講啊？咁當年咁多烏克蘭嘅老百姓睇得起佢、信佢、支持佢、送佢上總統寶座。而家佢竟然將烏克蘭搞到咁唔係彎腰鞠躬講聲 sorry 就得㗎？咁唔死又有咩用啊？咁有人就話啦，喂，唔好咁容易講個死字啦，俾次機會佢改過自新，撥亂反正咧。咁我依我保羅嘅觀察，機會冇晒噶啦，時機已經斷晒噶啦。皆因呢個澤倫斯基唔知錯啊，佢冇睇易經，唔知道唔要有敵人，有痔瘡都好，都唔要有敵人啊！更何況佢而家招惹咗一個強悍嘅鄰居做敵人，咁點會好啊？嗱，關於佢嘅人與事，我唔想再多講啦。最後我講下九五爻，九五爻嘅時候，易經話有夫便無咎。呢個夫就係信用啊，守時有信，該還按揭嘅時候就去還按揭，該找卡數嘅時候你咪去找卡數咯，咁就乜事都冇，沉默是金，世界都不知幾好啊！咁大家記住沉默是金啦，咁今集完啦，再見，請。